講真誠嘅行為咧，其中一個幾容易幫我哋去理解嘅咧，就係話我哋因為工作本身咧係用咗我哋大部分時間嘅。咁如果嗰份工同我哋嗰個價值嘅取態係有好大差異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做嘢做得唔開心嘅嚇。咁所以我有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問大家就話其實你而家做緊嗰個工作本身係咪即係你睇重嗰啲嘅價值觀咧喺嗰度都能夠即係實現到出嚟嘅咧咁樣嚇？咁如果能夠實現到咧，其實係好開心嘅嚇。咁當然有啲人都會知道冇辦法，為咗要供樓，我呢份工其實係經濟上面係即係好幫到手嘅，但係就未必係我即係最心儀或者最啱我做嘅嘢嚟嘅。咁但係我知道短期間我改唔到㗎啦，我要接受呢個現實咁都係可以嘅嚇。咁當然有啲人又會有吉士，即係話唔肯為五斗米折腰。即係係要追求自己夢想咁樣，咁就唔理人哋點睇我照去做咁樣嚇。咁我想睇下大家呢個係一個職業價值觀嘅量表嚟嘅。咁佢嗰個做法咧，就我哋用一個簡單嘅評估嘅方式咧，就係呢度有15種嘅，即係一般人喺返工嘅時候咧，佢會譬如即係簡單嚟講，教書咁，我係一個老師，其實。揀做老師咁可能就會智力上嘅刺激啊，第15項係我喜歡㗎啦咁。但係其實你教小學同教大學同教神學院、幼稚園，你都係老師，但係其實後邊咧仲有好多嘢即係影響你個選擇嘅。咁所以其實同一份工種咧，其實你揀邊間公司咧，可能嗰間公司都代表咗啲唔同嘅，嗰間公司有俾到啲乜嘢你咧。其實唔係單係嗰個 career 嗰個職業本身係全盤嘅，我意思即係話。即係今時今日你喺嗰間公司做緊呢個咁樣嘅工作本身，點解你唔喺呢間公司喺第二間公，唔去第二間公司去呢間公司咧？咁其實係一個整體嘅一個選擇嚟嘅啊。咁所以不過你話我不如有得選啫，即係都係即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嘅啫咁樣嚇咁所以其實我即係轉過工啦，人到中年嘅時候轉過工啦。其中一個我最唔中意嘅咧。就係管理嗰啲咧，我係會放喺我嘅價值觀嘅比較，即係我係有能力做好，但係如果俾我揀嘅話咧，我未必會好中意開會啊、做行政啊咁樣嘅嚇。咁所以呢度係即係大家可以揀一揀嚇。咁我嗰個習作咧就好簡單。不過有冇人已經退咗休㗎啦？已經放低咗個工作啦。不過你可以諗翻嘅，即係你退休之前嗰份工係咪你做咗幾廿年啦？咁樣係咪即係 in line with 你自己嘅志趣啊、取態啊、取向啊咁樣嚇？嗱，好快咁樣同大家高呼一下啦嚇。咁其實有啲工種咧係會牽涉你有多啲創意嘅，係嘛？即係譬如設計啊，或者一啲影視界嘅啊，或者製作嘅咁樣啦嚇。管理頭先講咗啦嚇，即係其實管理都係。就算你喺某一個行業或者某一個專業咧，可能做到咁上下咧，你被逼要做管理嘅喎。你原先唔係做管理嘅嚇，咁但係因為你升到係即係做到 manager， 咁你就有人俾你管㗎啦咁樣嚇。成就我要嗰份工咧，好容易睇到我有成就感嘅。即係包括係即係好多掌聲啊，好多成就，可能有一啲錢嘅回報啊、知名度啊等等嚇。好咁啊，環境嘅啊。即係中意邊啲環境？有啲人係唔係好中意辦公室嘅，好想通山走嘅。咁所以如果嗰份工運咗你喺某笪地方，成日24小即係8小時都係對住部電腦咁唔得嘅。情願咧就即係揾少啲，但係見下陽光海灘咁樣樣嚇。同上司嘅關係，唔知大家覺得重唔重要咧？即係好可能你起初即係初出茅廬入去一個工作間嘅時候咧，可能你唔係咁睇重同上司關係，但係慢慢咧，你覺得話呢個真係好攞命嘅一個因素嚟嘅咁樣嚇。咁你如果而家再擺過，你會點擺咧咁樣？第6，生活方式。咁近時就我哋話打政府工好他條咁樣嚇，即係鐵飯碗咁。而家冇呢隻歌仔唱㗎啦。而家政府工都好辛苦㗎嚇。咁而家即係公務員都好多即係張力位啦咁樣嚇。安全感啦，俾到安全感你啦嚇。即係好似頭先講鐵飯碗啊，或者做啲公司即係。日本人係有啲工作係一生人一份工咁樣嘅，即係好長都係鐵路員咁樣嚇，即係咁啊做嗰份工咁樣。好，第8，同事關係，你幾睇重即係嗰個工作嘅氣氛嘅咧？同啲同事可唔可以吹到水？定係好多
競爭啊、勾心鬥角啊咁樣，你情願係一個點樣嘅咧咁樣嚇？美感即係你中意art and design 或者做設計或者嗰類啦，總之要靚嘢、時裝啊等等嗰啲啦嚇。威信即係話你係有權力嘅，有人聽你講嘢咁樣嚇。獨立即係總之交咗俾我做就即係唔好睇我個過程咁多啦，我交咗最尾交到個貨俾你就 OK 啦咁樣嚇。咁即係有個獨立自主性嘅嚇。其實即係近時講我哋工廠嗰個生涯咧，就等於係即係尤其是嗰啲叫做有條拉你要一人負責一 part 咁樣咧，即係你轉個螺絲咁就其實係講緊你喺成個工序裏邊咧冇自由選擇嘅，送到埋嚟你就要做㗎啦咁樣嚇。咁其實有個獨立自主性咧，其實都對我哋人嗰個嘅即係健康咧係大啲嘅。即係做嗰啲即係 assembly line 咧，即係你要裝嵌一啲嘢咁。即係好似工廠流水作業嗰啲咧，其實有時都係好沉悶啊，或者好辛苦嚇。好多元化咁，所以有啲人咧揀工咧就最好咧，就又可以行企企，又有時又可以聚精會神做下嘢，有時就即係有冇啲咁嘅工種？你個工種係咪咁？即係話唔好咁單一嚇，即係有時可以獨立，有時又開下會咁嚇，有時出下街有時去下 trip 咁樣嚇咁。好經濟回報咁我唔知你擺到幾高啦嚇。助人嘅機會，即係我諗特別一啲叫 helping professions 都會即係喺呢方面會多啲。智力上嘅刺激，即係你好中意有 stimulation 嘅，即係中意研究啊，或者中意有啲火花嘅，中意 marketing 咁要用腦嘅、食腦嘅咁樣嚇咁。睇下嗰個，如果呢15個工作嘅價值取向，如果你要揀一份工，要 fit 到邊啲咧咁？我要求大家就咁嘅啫 ，top 3。即係話頭嗰3樣你最中意嘅，咁你剔嗰3樣寫喺度得㗎啦。然後你擺到好低嘅，呢啲冇乜所謂嘅，即係賺多賺少啊，即係算啦咁樣。你係咪咁樣諗咧？咁樣嚇咁就揀尾嗰3項咁樣嚇。咁然後咧揀完先啦嚇，揀完之後咧咁其實我就要大家去檢視下，其實而家你做緊嗰啲嘢有冇 fit 到你嘅價值觀咧？有幾大落差咧？你有冇活得真咧？即係因為工作用我哋咁大部分時間，咁如果我哋即係原來做緊嘅嘢唔係自己最珍惜嘅、最覺得最有價值嘅咁樣，咁係咪時候要轉工咧？可以多過呢15項嘅，不過人哋做過一個研究咁揀咗呢15項，應該都算 comprehensive 嘅。不過你話我冇，仲有多一樣嘅，咁你即係喺呢15項以外，你覺得你有某一種嘅價值取向，你都可以寫落去嘅。其實即係我哋講，我哋會唔會有一個活出到自己嘅召命咧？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成日用一個 model 咧，就係大家有冇睇過 Stephen Covey 一本書咧，就叫做第8個習慣啊，叫 The 8th Habit 嚇。咁我本書咧其實成日都係講一個字嘅啫，就係講個 voice， 即係一個人咧點樣揾到自己嗰把聲咧。咁佢咧就有4樣嘢，佢覺得咧。如果嗰4樣嘢合拼埋咧，4樣嘢合拼埋咧，就係等於你揾到自己嗰把聲音。第一就係你嘅 talent， 你知唔知道自己嘅才幹喺邊度？你做緊嘅嘢用唔用到你嘅才幹？得唔得？話我啲數學好精嘅咁樣啊，咁你如果做 account 啊、做統計啊咁樣啱晒咯咁樣。talent。第二咧就係你嘅 passion， 即係你對邊啲嘢特別有熱情嘅，一見到嗰啲嘢咧隻眼就發光嘅。即係譬如有啲人係好中意做一啲扶貧啦，或者啲細路仔嗰個嘅工作咧，一見到佢哋就哇，即係啲火嚟啦咁樣，即係好火熱嘅咁樣嚇。咁第三咧就係嗰樣嘢咧，嗰個社會需唔需要你 needs？ 有時我哋太過即係哇，好有夢想，但係原來個社會咧就冇呢樣嘢嘅咁樣。咁我曾經遇過一位校長，佢個女咧。就佢好中意蝴蝶嘅，一見到蝴蝶就即係隻眼發光㗎啦咁。咁佢細個咧自己都有少少讀寫嘅困難嘅，咁但係因為好喜愛蝴蝶嘅緣故咧，就克服咗佢讀書，咁所以佢就即係大學又讀大柯啊，跟住就再研究蝴蝶啊咁樣。咁就成個人就為咗蝴蝶而生咁樣啊咁啊好就係佢揾到即係一份工咧係真係做蝴蝶嘅，即係你知道有啲地方係直頭有個即係叫做溫室定咩啊？即係成個地方係全部都蝴蝶咁樣咁。咁佢就即係有啲 match 到佢嗰份工啊！即係話咁罕有嘅都有工種 fit 到佢咪 OK 咯？
明唔明我意思？但係如果你好中意嗰樣嘢咧，一係就飽和，一係咧就都冇呢種工種嘅，你自己要自製一啲工作出嚟嘅，咁就有時會艱難啲嘅嚇。但係如果你即係嗰個社會嘅需要又 match 到咧，咁就最好嚇。咁啊，最尾一個就係你個良心，你個 conscience 啊，即係話呢樣嘢咧有冇違背你自己嘅價值觀啊、取態啊咁樣。咁如果呢四樣嘢一拼埋咧，即係阿 Stephen Covey 嘅説法咧，就係等於我哋揾到自己喺職業上面或者召命上面嗰把聲音嚇。即係譬如你今日揾唔揾到咧咁樣嚇，即係你嘅才幹、你嘅熱情所在，你覺得個社會需唔需要你，用唔用到你啲嘢，同埋你覺得呢樣嘢合唔合乎你自己嘅價值觀咁樣，四樣嘢拼埋，其實你覺得嗰份工有冇價值意義啊？個意義嘅問題咁樣嚇，咁即係如果滿足唔到嗰個我做啲嘢其實好似我睇唔到嗰幅大圖畫對社會或者對我幫緊嘅人或者服侍緊嘅人有啲咩幫助？淨係為佢揾多啲錢，咁係咪就個意義喺呢度咧？咁樣嚇，咁呢個意義係一個問題啦嚇。咁第二個問題其實係一個感受上嘅問題嚟嘅，就係其實有時我哋如果做工做到一個地步係覺得自己沉悶啊，boredom。沉悶呢樣嘢咧，其實係好嘢嚟嘅，即係唔係話佢本身好啊，而係佢係一個俾你一個息路。即係如果你喺某一個工作地方做到真係覺得好悶，一係就嗰啲工作嗰啲程序好因循，即係做來做去嗰啲啦，冇乜多元化或者挑戰咁樣啦。又或者你對住嗰班人其實都知道嗰啲即係公司嘅政治或者邊啲人你又喐唔到佢，又做唔到啲乜咁，有時係嗰個工作間令到你覺得沉悶都未定嘅嚇，即係做咗喺度幾廿年對住嗰啲咁嘅人，咁都係咁噶啦咁樣咁。咁其實沉悶咧，有人話係一個靈魂嘅一個呼喊嚟嘅，即係當你有感覺到自己沉悶嘅話咧，即係話你裏邊有啲好似好想叫出嚟，即係有啲唔係好甘於即係停留喺呢個咁樣嘅狀態，咁你自然會覺得悶。如果你揾到一種喜樂啊，時間過得好快啊，咁其實就或者有時忙就令到我哋覺得即係啲時間去得好快都未定咁樣嚇。咁所以我鼓勵大家即係都聆聽下自己好嘛。即係如果你裏邊有啲揾緊一啲工作嘅意義啊，或者感受到裏邊有沉悶嘅話咧，其實都要開始思考下係咪時候我哋要諗一諗，即係揾啲有刺激或者有啱我有意義啲嘅工作去做咧咁樣嚇。好，咁啊喺工作上面活出真我咧，有第二個課題咧，就都想同大家一齊去傾下。咁其實呢個做嘢嘅過程裏邊，我哋可唔可以真情流露咧？咁有啲社會學家咧就提出一個嘅説法咧，就係嗱，譬如我哋話勞動工作啦，即係譬如你做地盤或者做搬運咁，你係好多 labour 嘅，即係我哋指 labour work 咁，就係話你要出咗一身汗，要做好多嘢咁樣。咁而呢位社會學家咧就提出另外一個字眼咧，叫 emotion labour。其實原來我哋做嘢咧，唔單止係身體嗰個 labour，其實我哋情緒勞累啊，即係一個咁樣嘅名詞嘅。咁啊，情緒勞累係講緊啲咩咧？就係如果當一個人咧喺佢嗰個工作裏邊咧，佢係要將自己情緒咧，就即係好似當係一種工具咁樣要去運用嘅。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你譬如呢度講，即係話你要偽裝一啲嘢，你明明自己裏邊唔係咁，但係你要裝到咁嘅樣嚇。咁有兩種嘅 acting， 一種就叫做表層啲嘅 surface acting， 有一種叫做 deep acting。咁surface acting 就叫做冇咁殺傷力冇咁深嘅，即係話你知道啊，即係冇辦法啦嚇，即係我做 customer service， 我做聽投訴電話。我梗係一定要好聲氣咁樣啊！即係人哋點鬧我都係咁樣即係好忍耐啊，好客氣啊，語調係好即係一放低電話就喺同隔離啲同事就喺度憤㗎啦咁就即係叫做自己知係個工作要求逼到自己咧，可能嗰日心情唔靚咧，我都要即係裝扮到自己把聲，即係有啲係淨係把聲啦，有啲淨係要見埋個人啦嚇。咁有段時間我哋好鼓勵嗰啲叫 customer service 嘅對一啲 sales 嘅要求嘅，係嘛？即係早10幾20年前咁，你去嗰啲嘅百貨商店好，或者一啲即係賣嘢地方咧，你有冇覺得係近呢10零年咧啲 sales 係語氣好好㗎？即係 train 出嚟㗎，即係佢原本唔係咁㗎。
明唔明我意思？咁我哋其實就將呢種文化其實都話內地啊，我哋都要即係香港嘅管理或者呢啲 customer service 嗰啲咧，其實都教育翻內地嗰陣時，即係你上去上邊買嘢啊，或者啲招呼啊、酒店啲服務啊，其實好差噶嘛。咁大家已經係提高咗好多噶啦。咁但係呢個提高當然對個顧客嚟講係好啦，但係原來對做工嘅人咧，有時係會有一種 suppression， 即係壓抑嘅嚇。咁咩叫深層嘅偽裝咧？就即係話其實係佢嘗試要說服自己，直頭係即係要監自己代入去嗰個情景，然後咧就 convince 到自己咧，我應該係咁呢樣嘢係好啱，係要咁做咁樣。即係話係一種特別一啲即係醫護人員啦嚇，做呢啲研究咧，最多係做嗰啲叫做空中服務員啊，因為即係空中叫做空中小姐咁樣嗰啲咧嚇咁嘅，因為嗰個好睇重嗰個服務噶嘛。咁即係話其實你唔使咁多 acting 咧，可能你放工之後會冇咁多勞累咯，因為嗰個係用咗你嘅 emotion labour， 得唔得？即係嗰個 concept 係咁樣嚟㗎。咁所以呢度我都即係表層偽裝下，用方咁講啦嚇。表層偽裝就係抗拒表達真感受，假裝一啲唔係真正自己感受，喺某啲情景中隱藏我真正嘅感受。咁呢個係比較即係表層嘅啫嚇。咁即係明明俾老闆肥完之後，咁即刻又要對住個客，咁你都要知道要笑住對客啦，係咪？即係唔可以喊住咁樣，係咪？深層嘅偽裝咧就係努力去感受一啲我要向人表達嘅情緒，嘗試經歷我一定要流露出嚟嘅情緒，努力咁樣去感受嗰個工作要求我要表達嘅情緒。嗱，譬如講真，即係做醫療界，我本身即係都有做過喺醫院做過嚇，咁即係做過職業治療師咁樣啦。咁其實做護士你見得多生老病死咧，有時你真係唔係好容易，即係嗰種憐憫啊，嗰種 compassion， 即係原本係有嘅，但係因為你見得多生生死死啦咁樣，見得太多呢啲即係人嘅去世啊，咁親人喊晒，咁你可能未必。即係嗰種憐憫嘅心未必，即係你掛住睇下仲有啲咩 procedure 要跟啊咁樣，其實未必能夠流露到嗰種咁樣。咁但係如果即係醫院好鼓吹呢個文化，就係你要設身處地啊，要有 compassion 啊，有憐憫啊咁樣，咁你可能就要監自己，要 add 呢樣嘢咁樣，咁就會有啲難處嘅嚇。好，我哋講一講自我流露 self-disclosure 嚇，即係呢個咁樣嘅現象咧。咁其實我對呢個題目咧一路都好有興趣嘅，即係話一個人佢可唔可以將自己心底嘅説話咧向另外一個人即係表達啊，好自由、好釋放咁樣去流露啊咁樣。咁其實自我流露本身係一個我哋同人建立深厚關係一個進程嚟嘅。即係如果你越少講自己啲嘢咧，咁其實就大家係好膚淺啦，或者大家都唔認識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喺過往嘅自己工作裏邊咧，有時都會用翻自己本行嘅嘢啦，即係叫啲同事圍埋一齊，譬如分享下自己嘅家庭背景咁樣。咁你分享完家庭背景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叮咗聲啊，因為你有咁樣嘅背景，所以你有時做嘢啊、睇嘢係咁樣樣，我會明白嘅咁樣嚇。咁你會即係覺得嗰個關係係深厚咗嘅嚇，即係明白咗對方多咗好多嚇。咁所以嗰個 self-disclosure 本身咧，其實你見到一個咁樣嘅關係啦，即係話如果你越講得即係自己內心嘅嘢俾另外一個人聽，咁越深就越多，就係慢慢會建立咗一個深厚嘅友情喺度嚇。咁我唔知大家你有冇諗翻，即係好多時我哋同某啲人建立關係咧，可能係一個旅程或者入 camp， 大家同一間房臨瞓之前。即係傾偈傾得好深好多咁樣，咁你透過一個咁樣嘅 encounter 之後咧，你會發覺同嗰個人咧係即係成為咗知己，深厚咗好多咁樣嚇。咁但係呢個咁樣嘅循序漸進嘅歷程咧，其實有時就要真係循序漸進咯嚇。會不斷咁樣向上嘅，但係有另外一幅嘅現象咧就係咁樣嘅嚇。嗱，呢個咩現象咧？就係話你同嗰個人嘅關係咧未係太過深厚嘅，但係咧佢就將佢啲最傷痛嘅故事啊，祖宗18代嘅慘案啊，都講晒俾你聽咁樣。咁同埋一次過好多，好令你係未必能夠承載到嘅。咁你如果遇到啲咁嘅人咧，其實你會令到你咧
跟住誒好想同佢保持距離嘅，有冇發覺啊？嚇，其實有時喺教會都會㗎，你有啲朋友咁樣話佢第一次識你就好似話講晒佢又離咗婚啊，又點啊咁樣啊，咁即係而家有幾慘啊，又要點啊咁樣，咁即係話佢係好冇乜界線咁樣倒晒啲嘢出嚟咧，反而係令你驚咗佢啊，即係唔敢同佢即係再盡心，因為你唔知我同你關係唔係咁未到一個咁嘅程度，你就講得咁深嘅嘢。因為其實人與人之間好奇怪嘅，當一個人講一啲深入嘅嘢俾你聽嘅時候咧，你有少少壓力咧，要 match with 佢嘅喎，明唔明啊？即係要 match with 佢嗰個深度嘅喎。即係佢講咗啲咁話，我失戀啊、拍拖嗰啲經過咁，你係咪都要講翻少少初戀嘅經歷俾佢聽啦？係咪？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人與人之間係一個 give and take，會 match with 佢嗰啲嘢噶嘛。咁所以其實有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咧，就係唔知我早年咧就有即係搭火車上北京旅行嗰啲經歷嘅。咁喺嗰啲坐火車咁長程嘅經歷咧，你會發覺你會識到一啲朋友。就因為成日都一齊啦，硬我啊，即係硬座啊咁樣啦，咁大把時間傾偈嘅，你會突然間會發覺對一個陌生人咧，你反而可以 open up 好多喎，咁啊 open up 完之後咧，咁就當然有時都會後悔嘅，講多咗咁樣，但係冇乜後果嘅，因為嗰度講個旅程完咗，可能就散㗎啦嘛，咁所以你唔係一個群體裏邊咧，反而你同一班個群體咧，你反而會有個忌諱，我講完之後佢會點睇我？咁佢咁睇我係咪應該唔好講得咁盡咁多咁樣嚇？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去諗下咧，即係如果你同某個朋友講下，講到某個地步咧，你發覺好似進心唔到咧，即係話你好似冇再有啲乜嘢想講俾佢聽，或者佢有興趣知嘅話咧，你同某個人嘅友情咧，其實就到某個位就差不多，進心唔到。嗱，你講翻。我哋同啲舊同學聚舊嗰啲咧，其實有啲舊同學，即係嗰陣時真係青梅竹馬，感情好好。但係每次見面都係講翻舊陣時嗰啲嘢嘅話咧，咁你就會進心唔到嘅。即係都係講翻想當年個老師點衰，啲功課幾難，我哋即係活喺個過去多啲啊。但係如果能夠進心嗰啲咧，就應該喺你嘅人生嘅唔同嘅階段嘅歷程咧，你都肯 open up 一啲俾佢知。然後先能夠進心到，咁所以你諗翻下你維繫到嘅由中學，你哋有冇㗎？小學、中學、大專，即係每個階段應該都有一兩個 friend 嘅，係咪？咁嗰啲點解會成為今日仍然 friend 嘅咧？其實就因為你持續地又向佢開放，佢又持續地向你有開放。如果唔係咧，就停咗喺某個位嘅嚇。咁其實呢個都係對我哋一個挑戰嘅。你想唔想同人交心咧？其實我哋都有啲責任。即係話我哋肯唔肯先 take a risk 去分享下，就唔好碰到面就春花秋月咁樣，即係講吹水咁樣，而係真係講下自己呢排嘅難處啊、感受啊，或者自己一啲嘅做嘢好，或者同屋企人之間交往嘅一啲艱難啊、心得啊咁樣。即係總之你自己唔盡心咧，咁個關係就會停留喺一個膚淺個位。大家有冇呢個咁嘅感覺？即係有啲時候我哋嘅友情係即係停咗喺某個地方就係咁上下嚇，即係大家好似唔能夠再盡心咁樣。咁所以我都想今日想同大家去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下咧，就係話，即係我哋自己就先做好啦。即係話我哋如果想同人交心，我哋要嘗試 self disclose 自己多啲，以至咧人哋認識了解你深啲，咁個關係咧就會建立到咁樣。咁我想今日調翻轉去個角度去睇就係話，你身邊嘅人點解越嚟越少講嘢俾你聽？你有冇發覺大家越嚟越少偈傾，關係慢慢好似淡咗咧？嗱，呢個我特別敏感嘅地方就係因為我做好多夫婦輔導嘅，或者有啲係婚外情都未定咁樣嚇。咁啊發覺其實夫婦咧都有唔少佢哋結咗婚，有人話拍拖期間咧係我哋將自己嗰個人嗰個 boundary 啊，即係個個人嘅界線咧係突然間係鬆咗好多。咁所以你會發覺你喺拍拖談戀愛嘅時候咧，你係同另外一個人咧係即係 getting close，因為你放鬆咗你嘅 boundary， 你嘅啲界線交心咗好多咁樣嚇。咁但係結完婚之後，柴米油鹽醬醋茶生埋仔，咁我發覺有個趨勢咧就係嗰啲結咗婚
特別有細路仔喺幼稚園啊、兒童小學期嗰啲咧，嗰啲夫婦咧，佢感情咧係有個傾向越嚟越淡嘅喎。所以如果你同你嘅配偶感情淡咧，係大勢所趨嘅。你感情好好係唔正常嘅，即係因為其實你哋係越嚟越少空間，即係叫做真係傾偈嘅。一傾咧就傾仔女啊、處理啲嘢啊、事務性嘅嘢，有幾可再講下自己感受咧咁樣。睇完套戲嗰陣時就大家拍拖期間睇完套戲仲好多講下反省人生啊，套戲有啲咩感受啊嗰啲咁樣。咁而家結完婚做咗夫婦之後，睇完戲翻屋企就瞓覺㗎啦。冇再對嗰套戲有啲乜嘢思緒嘅分享嘅啊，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大勢嚟嘅。咁但係如果有啲即係會更加嚴重嘅話咧，就係話點解你身邊嘅人越嚟越少講嘢俾你聽咧？雖然大勢所趨係會少嘅，但係佢直頭係冇呢個意欲或者驚去講嘢俾你聽咧咁。咁我最近咧都遇到一對夫婦咧，咁個太太係啲即係專業人士啦嚇，即係都係好理性，即係 manager， 即係好高級嘅啦，做到咁樣嚇咁。咁佢就個人係比較實事求是咁樣嘅，唔係好多講卿卿我我啊感受嗰啲，都唔使老公講呢啲嘢嘅咁樣嚇咁。咁就即係出現個問題就係個先生覺得越嚟越少，冇乜意欲同太太即係分享。咁因為喺佢嗰個生活嘅接觸裏邊咧。因為太太係都幾習慣咗做老闆咧，都幾即係 masculine 嘅，幾 critical 啊，幾即係啲嘢唔啱就出聲啊，唔會鼓勵啊，咁即係唔會溫柔咁樣表達啦咁。咁先生其實自己其實都係個 manager grade 嘅人嚟嘅，即係平起平坐嘅喺事業上面，但係翻到屋企咧就覺得自己縮細咗，即係好似好多嘢講出嚟咧都會俾人 ban 嘅。咁啊 ban 得多咧。咁咪唔講咯，即係譬如你預咗你講嗰個人係接納你或者會關心你，咁你就會講多啲咯。但係如果你預咗，即係譬如我遇到一個先生有一次咧，佢即係唔小心即係自己即係整污糟咗啲衫咁樣啦。咁一翻到屋企咧就快快脆脆即係沖涼，咁就個太太好精明嘅，點解你咁快沖涼？有咩事咁樣？咁個老公咧就咁熱咪沖涼咯咁。即係唔係講真心話咯？我整污糟咗，所以我想快啲洗翻乾淨。佢冇講呢樣嘢，點解？點解唔講啊？知道一講又俾老婆即係鬧佢咯。即係其實唔係用鬧嗰字，冇咁嚴重咁，但係即係會有一兩句説話俾佢聽咁樣咯。其實我哋有時候係唔係好想聽到某啲説話嘅，因為唔想聽某啲説話咧，就唔講某啲嘢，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發覺你身邊嘅人越嚟越唔講嘢俾你聽咧，可能個問題佢當然有啲責任啦，但係你可能都有啲責任。所以我想大家去反省一下、反思一下你身邊嘅人。哇！近時拍拖就好多嘢講嘅喎，即係佢吱吱喳喳咁樣嘅喎，好多感受嘅喎。點解而家越嚟越少講嘢俾我聽咧？有冇部分係你嘅原因令到佢唔想講咧？咁呢樣嘢係幾弊嘅喎？點解？冇 self-disclosure 就即係冇 intimacy， 即係冇唔講嘢等於冇親密感啊！咁個感情就會淡。咁其實係我哋要即係對我哋身邊嘅人嘅，如果佢肯打開佢心去分享一啲嘢咧，其實真係多少少諗下我哋點樣去抱一個聆聽啊、接納啊。對佢講嘅有興趣啊，想了解多啲啊，咁啲鬼佬咧就教人溝通咧有一句説話，其實我覺得幾好嘅 ，tell me more，tell me more， 即係話講多啲我聽，我想知道多啲，你講多啲啊，明唔明啊？嗱，其實我覺得即係溝通有一個好基本嘅定律嘅，就係譬如某個人佢嘗試 self-disclosure， 即係自我流露一啲嘢俾你聽啦，然後你聽完某啲嘢，你一定會俾回應㗎嘛？你俾完回應之後，嗰個人係收聲啊，定係再講多啲嘢俾你聽？就 make a difference。即係如果你俾嘅回應係令到佢，呻一句，然後就講俾你聽都係嘥氣。咁即係話你冇
傳遞到一個 tell me more， 講多啲啊！我想了解，我想知道發生咩事。你有啲咩嘢喺嗰件事上，你有啲乜嘢嘅即係感覺啊、情緒啊咁樣，得唔得啊？咁所以我想大家試下去檢視下。如果你身邊有你即係過往覺得係都幾親密嘅人，越嚟越疏遠，越嚟越少講自己嘢俾你聽嘅話咧，你第日試下，你不如講多啲，我想試下，即係我想聽下你係點㗎咁，就唔好咁快窒住佢嚇。咁所以我成日都好中意一個中大嘅好似唔知教育嘅一位老師講，佢用個 judgmental 嗰個字啊 ，judgmental 大家知道咩啊？judgmental 即係批判性好高咁樣啦。咁佢嘅演繹咧就係話：你成日咁 judgmental 咧，其實你係窒住佢嘅 mental 啊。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窒住佢嘅 mental，佢咪唔運作到咯，即係唔知點再講落去點反應咯咁樣。咁所以你千祈唔好窒住人嘅 mental， 得唔得啊？咁啊，我諗呢個即係個諧音又好似好貼切咁樣樣嚇。好，咁啊跟住咧，我想Gerald Corey 咧，呢個係我哋讀輔導嘅人咧，即係讀佢好多書嘅。佢係一個輔導界講輔導理論啊、小組啊。佢寫嗰本書咧就係同個人成長有關，一本即係經典嘅書嚟嘅。I never know I had a choice 咁樣。咁佢喺裏邊咧特別有提過乜嘢為之即係真誠嘅愛咧。咁佢就先從一個反面嘅角度去講先，乜嘢係唔得 authentic。乜嘢係唔真誠嘅愛咁樣嚇？咁佢有成12點嘅，咁所以我都想 highlight 一下，俾大家做一個反省啦。即係話喺我哋同我哋身邊嘅人嘅關係裏邊咧，我有冇啲唔真誠嘅表現咧？或者令到對方唔可以真誠咁樣對我咧？咁嚇咁第一即係用到呢個字啊，控制啊 control 嚇。其實人與人之間嘅關係裏邊你有冇發覺我哋都有傾向好想 control 人哋㗎？啊，真係㗎。即係好多嘢被管束嘅。其實好多人諗住，哇！自己喺成長嘅家庭，阿媽阿爸都管得自己好多啦。咁即係希望結咗婚之後咧，就即係自由咯咁樣。點知咧去到另外一個更加被管束嘅地方咁樣嚇。咁問下一個性別嘅差異啊，你覺得男人覺得俾人管多啊，定女人覺得俾人管多？啊，咁啊 fill in the blank 等你哋嚇。咁呢個都係我發覺嘅現象嚟嘅，即係男人覺得即係被管束嘅情況係多嘅，即係準唔準打機啊，同啲咩朋友去玩啊，時間點運用啊等等咧，係或者啲嘢點樣做啊，個方法點做啊，咁其實佢都會覺得少咗好多自由。如果你個伴侶或者你身邊嘅朋友覺得被控制嘅，咁就即係有啲問題啊。咁啊，其實我哋同我哋身邊人嘅關係係要empower 佢，就多過去 control 佢嚇。咁我呢個係我哋要留心嚇。第二，我唔能夠讓我所愛嘅人自由決定自己，但在好多方面支配咗佢應該如何才被我所愛。即係話，如果你要我愛你，你就要咁樣做啦。If you love me, you need to do 或者 be 點樣樣嚇。咁嗱個 PowerPoint 跟住嗰幾頁咧，其實我將個英文個版本咧都列咗出嚟嘅。如果大家即係對我嗰個嘅翻譯覺得好似甩咳一啲咧，其實你可以睇翻個英文會原裝啲咁樣嚇。好，第三，我嘅愛係帶有威脅，即係好似有個 flat 喺度咁，即係好似冇一種安全嘅感覺喺度咁樣嚇。即係啲關係裏邊，如果成日都覺得哎呀死啦，提心吊膽啊，驚住你唔開心啊，得罪你啊咁，即係其實嗰個關係裏邊係冇一種自由啊、安全啊咁樣嚇。第四就講嗰份嘅信任啦嚇，即係唔信任又唔想俾人信咁樣嚇，咁呢個都係會好破壞嘅關係嚇。第五，我拒絕讓對方成長同埋改變嚇。其實愛一個人咧，應該俾對方自由咁樣去發揮成長。咁有一幅圖畫咧，我一路即係對一啲夫婦或者伴侶咧，有一個咁樣嘅説法。其實神咧係將我哋放喺我哋嘅伴侶身邊，應該係做佢嘅天使。即係我哋呢個天使咧，應該係幫佢喺佢裏邊嘅潛質咧，透過我同佢嘅生活咧，係即係 draw out 佢嘅好嘅 potential 出嚟。即係如果我同一個人嘅生活，因為同佢生活嘅緣故，我越嚟越縮小咧、縮細咧，即係冇咗自己咧，其實嗰個唔係一個好嘅真誠嘅關係。咁所以大家要諗下。所以成日都笑嘅，即係話如果你發覺你嘅配偶嫁咗你之後，或者娶咗你之後，即係越嚟越肉酸，越嚟越臭脾氣，咁個問題喺邊度？可能喺
係你有關，同你有關。你係應該佢同你嘅即係結合咧，係令到佢越嚟越美麗嘅，越嚟越即係像基督啦。如果我哋屬靈啲咁講咁樣，佢越嚟越肉酸，越嚟越臭脾氣嘅話咧，咁係有啲問題。你應該反省下自己先，即係我應該幫到佢成長啊嘛，令佢發揮到自己啊嘛。好，第六呢個咧就係有個性別嘅都冇嘅，其實都冇性別嘅問題。即係其實有時我哋當我哋嘅身邊嘅人咧係一個自己嘅擁有，自己嘅 possessions 咁樣嚇，即係唔俾佢交朋友，佢係屬於我嘅，唔準人掂佢嘅咁樣嚇，即係當佢係一種物件去擁有咁唔係一個真誠嘅關係。第七，我希望或者要求對方為我做，連我自己都唔願意做嘅嘢咁，即係呢個好自私啦，係嘛？自己都唔肯為自己付出嘅嘢，都要另外一個人幫你做嘅話咁樣嚇。第八，我哋期望唔係好現實嚇。其實好多時我哋對我哋身邊嘅人嘅期望咧係有時都係過高嚇，即係佢 human 啲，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嘅咧咁樣嚇。好，第九嗱，有一種即係啲人本主義嘅心理學家講到愛嘅時候咧，有一種愛咧叫 deficient love，D love 啊，有冇聽過 ？D love， 即係話佢嗰個愛咧係即係為咗好想人去填補翻佢自己。咁嗰個愛嘅出發點唔係犧牲，唔係要去愛一個人令到佢成長，令到佢快樂，而係我要同你一齊，因為我裏邊空虛，你要去滿足翻我。填補我裏邊嘅嘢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即係，所以愛一個人之前，其實自己係一個健康啲形象、自愛嘅人咧，其實都好重要嚇。所以唔係為用對方嚟填補自己咁樣嚇。第十，愛裏邊即係一個關係，其實都應該有啲承諾嘅嚇。咁如果你成日都要對方估下，唔係好想被管束啊，唔想負上責任啊，咁其實都會有啲問題嚇。第11，頭先講嗰個 self-disclosure， 即係我唔會同對方分享我嘅諗法啦、感受啦，同埋我嘅靈魂嚇，即係我靈魂深處一啲嘅嘢咁樣嚇。第12，我希望對方對我嚟講係一本打開嘅書，但係我自己就好關閉自己，即係唔係一個 mutual 嘅關係咁樣嚇。咁嗱，呢啲咁樣嘅指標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攞嚟反思下自己，即係我同某一個人嘅關係真唔真誠咧？咁我會唔會有呢啲唔真誠嘅表現喺度咧？如果有嘅話咧，我哋應該值得去反思、檢討下自己咁樣嚇。嗱，今日我想結束之前咧，有一個少少嘅靈修嘅分享啊。咁嗱，呢個同呢個課程冇關嘅，不過係回應緊而家我哋即係呢個時代一啲嘅問題啦。咁我近呢幾個禮拜係多咗人哋請我去講下，即係點樣調節自己情緒啊。咁我今日即係都同一位姊妹傾偈啦，咁佢特別提話佢好多唔同嘅恐懼，佢話好想去面對處理自己嘅恐懼。咁佢數佢啲恐懼就係話，即係包括有啲老人，即係親人係老啦，有病啊，會死啊，又為到自己工作好大壓力，又好驚自己啲嘢做得唔知點啊，即係總之個人就心慌慌咁啦，即係好似裏邊冇乜安全感咁樣嚇。咁就即係哇，佢數咗10樣8樣嘢出嚟，都唔知點樣從何去即係幫佢處理咁樣嚇。咁我一路聽佢講嘅時候咧，我就浮翻起有一本書啦，一本屬靈書嚟嘅咁。佢裏邊咧就有個 insight 咧，我覺得都幾有意思。佢就話其實我哋即係其實恐懼咧，好似攝石咁樣嚇，即係會扯咗我哋去某一啲方向。即係如果你有 N 咁多個恐懼咧，咁其實你個人都唔知點樣擺放自己，心裏邊係好多焦慮。咁呢度數咗好多啦，即係怕將來啊，怕失控啊，怕俾人拒絕啊，怕老啊。咁我諗個恐懼其實係好實在嘅嚇。咁處理恐懼係點樣去處理咧？咁樣咁呢度咧係有一個一幅圖畫咧。嗱，如果即係嗰啲恐懼咁樣，就將我哋成個人好似即係扯到唔知點算咁樣啦。咁即係詩人大衛咧，咁喺詩篇34篇咧，佢講到佢點樣處理恐懼咧。佢當時俾人追斬啦，佢要扮傻、扮瘋子咁樣啦。咁佢喺個如果大家睇詩篇34篇咧，即係個 title 係咁講嘅嚇，即係亞比米勒即係追殺佢嘅時候，佢就要扮傻咁樣啦。咁其實即係一個好恐慌嘅境況嚇。咁呢位作者咧，其實就畫咗一幅圖畫啦嚇，即係呢個就係 unhealthy 嘅 fear 啦。咁佢就話我哋能夠即係面對恐懼咧，原來即係嗰個出路喺邊度啊？敬畏神。即係當我哋去敬畏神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最值得我哋驚嘅應該係驚神係嘛？即係 fear of God，
恐懼或者我哋用敬畏嗰個字咧，都係當我哋敬畏神嘅時候咧，我哋咧其實就即係個人會 upright 啲嘅，即係企得直啲嘅，即係唔會俾啲嘢扯到周圍都係咁樣。咁所以其實原來面對恐懼咧係要透過咩啊？更大嘅恐懼。你如果恐懼神，即係我哋就用敬畏嗰個字啦。即係如果我哋好敬畏神嘅話，即係好知道神係我哋嘅靠山，神係會審判，佢係會彰顯嘅公義。我哋對得準神，我哋驚神，其實就冇乜嘢其他嘢需要驚。我哋驚神就夠啦，得唔得？敬畏神就 OK 啦。咁呢幅圖畫其實係好生動、好 vivid 咁樣講到呢個現象出嚟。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即係睇一睇詩篇34篇啦嚇，即係大衛嘅詩嚟嘅。佢話：我曾尋求耶和華，他就應允我，救我脫離了一切的恐懼，一切嘅恐懼。咁即係面對我哋嘅恐懼。大衛當時俾人追斬啦，生命不保啦，係好多恐懼。咁原來你跟住睇咧，即係佢跟住啲經文咧，不斷出現個字咧，就係敬畏啊！凡仰望他的，便有光榮，他們的臉必不蒙羞。我這困苦人呼求，耶和華便垂聽，救我脫離一切嘅患難。耶和華嘅使者在敬畏他的人四圍安營，得唔得？即係當我哋敬畏神嘅時候，即係使者就會安營喺我哋身邊，搭救他們。你們要嘗嘗主恩嘅滋味，便知道他是美善，投靠他的人有福了。耶和華聖民啊，你們當敬畏他，即係重複嘅，即係個敬畏嗰個 theme 重複。因敬畏他的一無所缺，少壯獅子還缺食忍餓，但尋求耶和華嘅什麼好處都不缺。大家未完嗰啲詩篇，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成篇睇晒。不過我諗，如果我哋呢段日子俾恐懼呢樣嘢籠罩得好犀利嘅時候，我想大家有翻呢幅圖畫啫，即係我哋即係敬畏神嘅人，我哋驚神就夠啦，其他嘢唔使驚。即係對準嗰個恐懼嘅對象咧，而我哋所敬畏嘅神，其實佢係會救我哋，佢會審判，佢會睇到佢有公義啊！我哋嗰個心可以安頓翻喺佢裏邊。